影響有幾大先？其實你睇翻李小龍嗰時拍嗰啲電影咧，係如果你用慢鏡頭放出嚟咧，佢啲動作唔係好複雜嘅。係主要我覺得佢最大嗰個優點咧係佢個人嘅爆炸力啊、爆炸力速度同佢嘅節奏。爆炸力就呢啲就係爆炸力，好快喎！咁節奏咧就，譬如呢個動作係咁樣嘅，1、2、3咁啦，佢將個節奏變咗佢，變速。即係令個敵人防不勝防咁樣。喺美國嚟講，你喺嗰度生活咧，你覺得即係李小龍嗰個形象嘅影響有幾大？不嬲美國人對於我哋中國人嗰個形象，中國人瘦啦，又細粒啦，即係唔係好強壯、好 strong 嘅。咁自從李小龍電影之後咧，即係改觀咗佢哋對我哋中國人嘅觀感啦。即係覺得哇，原來我哋有中國功夫呢樣嘢。咁我嗰時讀中學啦，咁我哋全部啲學生咧就好興着一套李小龍嗰啲唐裝衫啊，所以衫褲成套黑色咁，黑人啦、白人啦都係咁樣着。李小龍就係你嘅偶像啦，咁佢有啲咩動作你係特別喜歡嘅咧？咁佢喺佢嘅電影常用嗰幾個動作咧就係你試下，我哋試下佢嗰個邊錘啦、back fist 啦，同埋佢嗰個side kick 啦，同埋呢個side kick 即係側串，同埋呢個側串掃腳，差唔多咁嘅樣嘅，同埋呢個側串嘅勾腳。哇，好犀利喎！我嗰時記得佢小龍問老大龍擺尾嗰招係點樣嚟㗎啦？我記得以我印象中咧，佢好似咁樣擺嘅，然後轉身。